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路易斯。今集又帶大家去一間華強北我未介紹過嘅店鋪，就係盛華智能。大家想知今集佢介紹啲乜嘢新產品呢？記得跟住我行啦。由福田口岸搭地鐵過嚟啊，然後就去華強北站嘅 E2出口，見到啦，呢個扶手電梯直上，上到地面就行出去，見到左手邊呢座就係經濟大廈賽格通訊市場經濟大廈。咁我哋去右手邊啊，地下嘅呢一行一直行就嚟到 A10 鋪啊，盛華智能，揾下 Annie。大家好啊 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Annie。係 Annie。好，第一樣介紹嘅新產品係咩呢？我見到呢度有部 4K 嘅運動相機，係運動相機，咁有咩巴閉嘢啊？呢部嘢係呢隻就有似細個嚇，可以放口袋，就係適合你去運動啊、游水啊、係黐線啊呢啲，全部呢啲運動全部都可以做到嘅。係啊，而且你睇佢啲鏡頭可以掹嘅，可以向前向後個鏡頭係。佢係270度，呢個鏡頭可以轉嘅。你可以試下，非常高清嘅呢隻。非常高清，你睇下。好嗱，見到我個樣咯喎，我揸緊部機拍嘢啦。咁呢度有個熒光幕咧，就睇得翻到自己個樣。你可以轉嗱，又可以擰出去拍出邊嘅景嘅。係前後鏡頭都可以影到嘅。係咁最高解像度咧，已經係有 4K 噶啦。佢可以旁邊係插嚟全卡嘅。呢度咧可以插呢個係 SD 卡，最大係可以最大可以支持128。128G，我哋有送一張。而家買咧就送64G 一張。好，64G嚟全卡，而且咧呢隻可以，我哋有送一個防水嘅盒子。送埋呢個潛水嘅盒。游水嘅時候可以裝埋呢度，裝埋呢度之後可以影。就要入落去。裝埋呢度。呢度係咁樣有幾多米防水啊？可以30米防水。咁樣就可以30米啦。呢度咧裡面有配呢啲配件俾到你嘅。好，有咩配件跟嚟先？30米嘅。有咪喎，有咪，係，然之後可以，你係運動啊，有時唔方便，呢隻係夾住。夾住。搭配呢個可以夾到。呢度係夾住件衫啊，或者夾住帽啊咁樣。係，仲有啲綁帶啊，掛呢啲係啦，都係啲輔助固定部機嘅帶啦，咁跟住充電線係 Type C 噶啦，全部一套俾到你。係，仲有呢啲產品。呢個可以駁呢個腳架啦。好，咁而家呢套你哋賣緊幾錢啊？呢套運動相機嘅價錢係呢個398蚊就有全套嘅 4K 運動相機，係送埋64G SD 卡嘅。跟住呢兩部遊戲機，盒子可以睇下最新嘅 PSP 嘅遊戲都有。係啊。係，裡面咧有46000個遊戲。哇，4萬幾個，有排玩咯。有得玩真係，可以開一下係啊，裡面嗰啲係配置咗啲咩？我哋睇下兩盒有咩分別先嚇，兩個包裝。呢個咧係呢隻包裝咧，黑色嘅呢隻係64G嘅內存。你有呢隻係 64G 128G 嘅內存。呢部再大啲少少嘅。而且呢隻咧，佢多咗咩嘢咧？佢有好多 3D 嘅遊戲可以玩到。就是真實性會強一點。3D 嘅遊戲。我哋睇下裡面，佢細嘅呢個機係好細一部啦。哇！俾我睇下先。細部。咁細部？喂，成部手機咁細部喎，咁唔好計個厚度啊！嗱，一隻手板咁大嘅啫，裏邊竟然有幾多話4萬幾啊？個遊戲啊！哇！係連住呢個 USB 插到呢度就可以玩到遊戲㗎。就係將呢粒咁嘅藍牙手指啊，應該係插到呢度就連住兩個遊戲。係啦，又可以無線，唔使擸住條線打機。我哋就儲存到一個內存卡裡面啦。64G。係 HDMI 線。HDMI 線嘅輸出。另外呢個電源線可以插電源 USB 攞電嘅，咁就用翻自己普通譬如 iPhone 嗰啲咁嘅 USB 插咗啊，咁啊插落可以攞電。另外呢盒咧，呢盒有咩分別啊？呢盒其實裡面嘅都係一樣嘅，只不過佢個遊戲啊，係佢遊戲有多咗啲 3D 嘅遊戲，係多咗 3D 遊戲，係內存大啲。係，我可唔可以帶呢部翻香港開箱俾觀眾睇？咁而家就開箱呢一部啊，有 PSP 3D 遊戲嘅遊戲盒。咁其實同頭先嗰部咧係冇分別嘅，只係咧佢裏邊有張128G 嘅遊戲卡，係另外黑色包裝嗰部冇嘅。咁而家就開嚟試試佢啦。
好，咁我而家咧就駁好咗投影機啦。咁啊，有畫面咯喎。咁而家入去睇睇先嚇。裏邊哇 list 晒好多隻 game 啊，玩到頭文字 D 喎依家嚇。試下去秋名山走翻轉先啊！熄燈啊！熄燈玩仲正啊！玩得 PSP 一定唔會少得 Winning 11啦！利物浦對車路士啊！好，開波！依家玩落嗰個畫面咧好流暢，同埋啲聲音咧係立體聲嘅，啲音效嘅質素咧都有翻咁上下高質。呢個遊戲盒可以好似我咁啊，駁住投影機嚟玩啦，可以大個銀幕啲，或者可以駁自己個電視機嚟玩嘅。入啊！利物浦首先打開紀錄啊，1-0。跟住仲有好多啊！嗱，呢度仲有一啲街機啦、雅達利喎，哇！呢啲係細個嗰陣嗰啲遊戲嚟嘅喎。實在係太多款遊戲啦，因為條片咧太長，唔想喺度試啦。而家即刻翻去華強北睇下部機賣幾錢。我哋講下售價先，呢部幾多錢啊？售價係320。呢部係320，係有 3D 呢部咧？呢部380。有 3D 呢部係380蚊啊！好，跟住黃色呢盒藍牙喇叭，我睇個款係掛頸嘅藍牙喇叭，運動喇叭，睇下裡面嘅嘢。哦，掛喺條頸，好軟身下喎，真係。好軟身，佢嘅材質都非常好嘅。咦，可以試聲嘛？係可以試下，試一試佢先。但係我睇下側邊啲掣先嚇，呢度有個開關掣，開關大細聲同埋暫停同埋開始播放都係喺晒呢度嘅。呢邊咧可以插內存卡嘅，佢除咗藍牙連接嘅咧，可以駁 TF 卡。哦，可以駁，可以駁埋卡，插電都喺埋呢度嘅。你有時唔帶手機嘅話，插內存卡就可以帶去運動。哦，係，咁我見到呢個防水掩應該係嗰啲防潑水嘅設計啦。防水冇問題嘅。好，咁睇完外觀，試聲啦，即刻。哇，好有空間感喎啲聲嚇，好有空間感。通話都完全冇問題。可以講埋電話添嘅。講埋電話，因為佢係有 MC 共嘈嘅。哦，原來咁樣嘅，係非常清楚。係可以講埋電話聽歌，咁我推薦咧帶嚟睇戲都好正㗎喎。你平時帶出去都非常方便啊！佢都有送埋一個收納袋俾到你啊，非常方便。哦，呢個係有個袋，哇，防水㗎喎，呢個袋都係。帶出去非常方便嘅。咦，充一次電可以用到幾？15個小時。15個小時啊！哇，15個小時。哇，佢都好夠用啦。超長嘅續航時間。係，好，咁樣咧，呢套賣緊幾多錢咧？呢部嘅價錢係180。180蚊啫喎。你一定要嚟試啊！呢個價錢。係，呢個真係要親身嚟試啊！試真先至落取買啊！因為啲聲都真係唔差，我試咗，嗰個空間感好出嘅。好，呢部吸塵機有咩功能啊？呢部係掃地嘅吸塵機。係。佢呢部咧可以抹地，可以掃地，可以吸塵。佢嘅吸力係好大嘅。有3個模式。平時咧4個模式，佢可以跟住靜音啊、強啊、超強啊去調整。哦，有3段。係。佢個檔位等數都可以調整嘅。如果你平時覺得太嘈啊，係咪你翻夠啊？你叫佢去清潔，你可以選擇靜音模式。哦，靜音模式，係可以試下喎，咁樣係咪？可以試下。我試下先啊。可以試下。都冇啦。係喎，吸晒喎，真係，好正喎！撞到嘢咧就會自動縮後啦，跟住去到個邊緣咧，佢唔會跌落去嘅喎，好智能下喎呢個真係。好啊，咁啲嘢吸完之後去咗邊㗎？吸完之後咧，我哋就呢個位置打開佢，箱就可以攞出嚟啦。有個手抽出嚟都好方便下喎。呢度位置都係可以清洗、可以更換嘅。咦，係喎，入晒去啦！頭先嗰啲紙碎啊，喺晒呢度。吸到呢度啦。咁仲有咩功能㗎？佢呢個係
加水入到呢個位置，呢個位置可以加水嘅，就係你叫佢孖地嘅時候，佢係可以塞入去孖地嘛，所以就係呢塊布後邊呢個係加水，呢啲配件佢全部都有，全部有齊晒。呢個咧係充電嘅，充電點樣充電啊？咁樣佢冇電嘅話，佢會自動會充嘅，翻去充電。我自動拍入去呢嚿嘢嗰度充電啊！咁犀利啊！有個 APP，你可以語音控制，或者你可以預約去打掃，或者係一個地區去分開去清潔佢，包括佢嘅配件都配3腳嘅插頭俾到。先，如果叉電嘅話咧，火牛係應規㗎啦，已經係唔使又要加一個2腳轉插。除咗黑色有冇第一色啊？除咗黑色，仲有個白色。仲有個白色添啊！有個白色，全部有齊晒。咁幾多錢一套啊？呢個價錢嘅話係480。係480蚊，係就有齊咁多嘢，係就有黑色、白色，仲有 APP， 係啦，仲有 APP 可以控制，掃呢啲 QR code download 嘅 ，Apple 同埋 Android 都有嘅。哇，見到呢部卡拉 OK 機嚟㗎係咪啊？係 K 歌機。好，介紹下啦。呢個係屏幕加喇叭一體式嘅。佢呢隻除咗可以 K 歌咧，其實都可以睇電視、運動呢啲都可以嘅。係，只不過佢哋嘅主要功能係唱歌嘛 ，K 歌。係，我哋可以睇下佢裡面嘅內容。係啦，主要睇下 K 歌嗰個版面先啊。K 歌呢個模式。好啦，全部都係觸屏喎，唔使用遙控器。係。但係用遙控器亦都得。遙控去控制。係啦，遙控亦都得。觸屏又得。歌名歌聲。呢部機咧，佢有60幾萬首歌，60幾萬，就係嗰個系統係，佢係有唔定時更新嘅。我嘅地區係任何地區嘅歌都有。任何地區嘅歌都有，咁我哋有香港有內地，係唔係？咁我香港人梗係揀香港啦。咁啊睇下啲咩歌先啊。好，林家謙呢啲都有喎，犀利啊！嗱，第3位啊。呢首歌係。任何地區都可以用到嘅，任何國外啊、大陸啊，全部都可以用到。而家下載緊，呢個係新歌，嗱，佢而家下載緊40%幾、49%。呢度已經下載緊啦，已經搞掂咯喎，開始。佢下載緊就可以唱到。開始撈緊出嚟啦，已經得咯喎。撈緊，你再點入去。好，我哋聽下啲聲。我試下刪咗個聲。好啦，冇咗人聲啦，咁啊可以唱歌咯喎。配咗2支咪。係配咗2支無線咪，呢啲無線咪係可以充電嘅喎，我見。係 Type-C 充電嘅無線咪。哇，正啦！唔使換電芯啊嘛，最好啊，叉電啊，而家乜都。呢個可以配個遙控，全部可以控制呢部機嘅。我哋可以試下啲調音。全功能都喺晒個樣度，可以揾晒。話筒嘅，包括佢音樂全部都有。係，全部獨立可以調校啦，音樂聲啊，同埋呢個，哇，啲咪聲都有得校埋喎。咁啊，高低音啊，係喎，真係喎，啲混音啊。係，全部都有，都可以調整到。哇！冇高低音都有喎，即係可以 tune 靚把聲喎，直頭係。哇！呢隻正喎。好，咁我而家試下聲先啊。如一套戲，重逢在這舊地，而彼此不知怎預備。一些嘆氣，跟一串慰問，和隨便説一些讚美。咦，咁呢個咁齊全嘅服務咧，究竟使唔使俾錢㗎？你買嘅時候，我哋係有送1年嘅。送1年，1年免費。係1年之後咧？1年之後你就要充錢㗎啦。你可以睇到佢係199一年，係正版嘅。原來係付費正版嚟㗎，呢個係啊。會上支付寶都可以俾到。唔會話唱都唱唔到㗎喎，呢個。你後面如果你唔用，你就可以下載到。唔充錢嘅時候，你可以下載到本地去聽去唱都可以嘅。即係你就算係。即係嗰個充值嗰個咧，就淨係俾你下載新歌。新歌。但係如果你下載晒落去咧，就唔使俾錢都可以攞翻出嚟唱。喂，咁都好超值下喎。好，我哋反過嚟部機嘅背面睇下佢嗰啲咩先啊。呢個係開關，呢個係電源線，呢個係內存卡同 USB， 就係你可以插你自己啲歌。你內存卡 USB 有歌嘅，你都可以插到呢度去聽。係，仲可以係咯 HDMI 輸出去投影機。去電視都得，都可以投射過去嘛，投射到投影機或者電視。
而且咧佢有音頻輸出、輸入，哦，輸入輸出都有嘅聲頻。係，仲有我見到有兩個氣孔咧，就係低音喇叭個氣孔嚟嘅。係，呢個裡面係兩個喇叭。咁啊，除咗唱歌之外咧，咁因為佢 Android 系統嚟嘅，亦都可以用手機投屏。蘋果 Android 都可以投屏上去㗎。而家投屏咗上去睇緊呢個騰訊視頻啦。呢個投屏係好方便。有時想睇啲視頻啊，呢個都可以通過佢去睇。係啦，同埋冇延遲，同埋啲聲係冇變嘅。畫面好高清嘅。好，非常清楚。好，咁而家呢套咁齊全功能嘅卡拉 OK 機咧，賣緊幾錢㗎？你哋？呢部機係1399。哦，1399原裝牌子嘅。原裝係啊，同埋個 app 咧，嗰個點歌 app 係正版。如果你過嚟咧，我哋有送一部拖車俾你，你可以自己拎過去。小拖車，手推車，係我可以順豐幫你快。咁啊，送2支無線咪啦，配2支咪，係配2支咪。咪套都係個咪套。咪套都係我送嘅。係啊，好。咪套都係我自己送嘅。係啊，原裝冇㗎，咪套係送㗎。我自己另外送嘅，包括嗰個拖車。有冇得揀顏色？係呢個貓套有啊，可以有顏色可以好多顏色揀。哦，好啊。哦，送埋手推車，自提可以送手推車，係或者寄順豐，係啊，或者可以寄順豐。跟住呢個產品，我見到有個包裝係投影機個 projector 喎，點玩㗎？睇下，哇！一開個鏡頭就喺呢度。呢度呢隻可以伸縮嘅，係佢後邊啦，呢度個位置打開。哦，呢個腳架嚟㗎。係啊，其實我手好細，我叫佢幫我整下。好，有個助手幫手。係。呢個下面咧係一個喇叭啫，獨立喇叭，下低呢個組係喇叭啦，已經係哦，獨立嘅喇叭啦，伸縮到咁高，射天花都冇問題㗎嚇。哦，可以投影上去天花板啊，因為可以咁樣90度仰角，咁就可以投影上天花板，瞓喺度睇戲。係，高低都可以調㗎啦，高低都可以調嘅。喇叭咧就喺下低底咗，獨立嘅。穩穩陣㗎，升高啲先。穩陣啊！升高啲睇下，會頭重腳輕啊！我要試俾大家睇下先啊。你睇下。睇下先啊，咁樣搖佢都冇事嘅。咁當然你夾硬整冧佢就梗係冧啦，係咪？放一個地方啊，佢係非常穩陣嘅。係喎，真係好穩陣下喎，係啦。OK。係呢隻係國際版嘅。係咪4K 啊？咁而家個解像度。佢呢隻係1080高清，但係4K 解碼，即係輸入4K 都識得解碼嘅。哦。OK，好。咁而家試下畫質啦，不如好唔好啊？可以試下啲投影嘅效果。好啊好啊，而家試下先。要熄燈啦，我哋。而家我哋睇到啦，呢個就係佢裡面嘅頁面啦。佢裡面咧 Netflix 啊、YouTube 啊、Google Play 啊，全部都有。仲有呢個我哋裡面有配嗰啲睇電影嗰啲 APP 俾到你。哦，買機就可以有個有送嘅。哦，係啊，送一個睇戲嘅。呢隻機咧，佢係自動對焦嘅。自動試下。對焦梯形或者你側邊投射都得嘅。好，睇下個速度快唔快先。而家伸縮高少少咯。我而家側邊，佢自動會校正。係喎，自動執翻嗰個側邊投射全完全焦點啊，冇問題，而且好快嘅。你睇，我就側邊。好，再嚟個喐過啦。佢即時非常快，幫你調到。如果你覺得懵咧，你可以嗰個投影你再調，再調清晰啲，遙控都可以調嘅。係，哦，用個遙控器就可以再微調下嗰個。係啦，就清翻啦。遙控就可以調整嘅。睇粵語電影亦都得㗎喎，我哋去後啲聽下咪粵語先。係咪馬嘉傑啊？係啦，咁粵語戲嚟㗎啦，已經睇到啦。警察，呢張委任證。頭先試咗效果啦，咁呢套投影機而家幾多錢啊？呢部投影機咧，我哋係有送一張投影布，送埋銀幕，係呢啲配件全部一套嘅話，英規嘅插頭，498。哇，498蚊就係呢套。咁啊，全套送埋銀幕，498蚊。有興趣可以過嚟試下。係啦，咁啊，快啲都大家可以咧上嚟試真啲啦，同埋又可以咧用呢個微信嚟到加佢哋嘅。我就將個 QR code 擺咗喺右上角㗎啦，咁大家加佢哋咧可以查詢同埋落 order，順豐送到府上。喺拍攝途中咧，啱啱嚟到開箱嘅啫，呢部機啊，投影機咁啊，跟埋2個遙控手掣，無線嘅手掣可以打機啊！嗱，而家已經咧 set 好咗啊，咁啊可以試下打機啦喎，即刻試俾大家睇下先嚇。
呢個街機嘅遊戲模擬器啊！好，我試緊啦喎，依家單打。嗱，冇 delay 冇剩㗎個掣可以，咁而家向前行啦，打啦，俾人打係，哇幾好玩喎呢個，嗱有埋聲㗎喺部投影機嗰度，唔使自己播喇叭。我除咗打機咧 ，YouTube 啊、Netflix 都有嘅，仲可以裝 app 添㗎，有 Facebook 啊嗰啲可以裝埋落去嘅。3、4、5、6、8。係啦，咁啊自己中意裝啲咩啊？MyTV Super 都可以裝落去嚟到睇香港嘅電視劇。頭先睇完投影機啦，同埋有遊戲機喎。咁呢部機我見呢隻係打遊戲嘅。係咯，2合1嘅喎。機係八百嘅流面。哦，800流明嘅投影機嚟嘅。咁我頭先試過啦，嗰個畫面都幾光下㗎嚇。係，佢非常高清嘅。呢隻咧就可以適合2米5到3米嘅光影嗰個距離。哦，嗰個距離就會試到我頭先嗰個咁嘅清晰度啦。係清晰度比較清嘅，而且呢隻咧佢都係自帶嗰個支架，都可以調色嗰個。我亦都可以調角度上下咁樣嘅，係啦，側頭都冇問題嘅。側頭都冇問題，一樣都係嗰隻版嘅。哦，咁背面咧？背面就係嗰啲都係嗰啲頭㗎啦。都係 HDMI 係啦，插卡啦，啲遊戲裝晒落去，咁啊呢度攞電啦，咁啊有晒 USB 同埋 HDMI 啦，係啦，喇叭聲咧我頭先都試過啦，打機嗰陣係啦。呢隻咧都係一人，佢裡面都有可以睇到電影嗰啲 APP，全部都包晒啦 ，YouTube 啊、Netflix 啊，全部都有。而且咧，佢呢隻咧，佢嘅遊戲係3D 嘅遊戲。哦，即係都係3D 嘅遊戲。裡面有36000嘅遊戲。哇，係好多下喎。你又想陶演，又想打遊戲，就可以揀呢部。係，而且咧呢部咧，我哋同樣咧都有送一塊投影布俾到你。哦，都係送頭先嗰塊投影布。全部都送埋俾你㗎啦。咁就係啦。包裝就係呢個啦。即買即玩，唔使自己咧周圍去揾啲配件啦。咁而家呢個賣緊幾多錢啊？最新嘅喎，820蚊啫喎，已經有齊晒咁多嘢玩啊！最後啦，我見到呢度有啲小精品啊，咁啊有火機。先介紹呢隻特別啲啲火機啦。一bắt佢就會着火。聲控嘅，或者咧，喂。係喎。係，或者咧，喐佢。咦係喎，等我玩下先，俾我玩下先。方式可以玩到。着火，係喎，真係喎，好嘢喎呢個，買嚟送俾啲食煙嘅朋友咧，都幾啱喎呢個嗬。就用白電油嘅，同埋叉電，係有金色同埋呢個鈦金屬色啊。黑色、藍色，三隻色，仲有咩啊？仲有呢隻香薰啦，5個味道，呢隻有5個味道。如果你平時擺車啊、擺洗手間啊、屋企啊，全部都可以嘅。開到，呢隻有冇電嚇？哦，如果噴緊，我聞到香味喎已經。係1分鐘一次，15分鐘一次，呢個就持續，經常有。交叉就停。係，而且咧，佢呢個有個星光燈嘅，你喐到，佢啲旁邊有呢啲燈，有啲燈效咯。平時如果你聽歌，跟你個歌佢會喐嘅。呢就係你平時咧，你擺到車度，你一啟動你個車，佢呢隻即時啟動。自動啟動。平時擺邊度位置都可以啊。房又得啊，睡房又得。味道都可以自己揀嘅。味道可以自己揀。另外咧，都係車用嘅喎呢啲。車載嘅支架，車充就係可以充到電嘅。旁邊都係。係喎，呢度可以插 USB。唔止係一個支架，仲可以充到電。呢度仲可以係啦，插到 Type C 嘅。呢度都可以調整嘅。呢度係吸落擋風玻璃好實啊！呢個應該。而家鎖住啦。哇！我真係稱唔喐啊。喐唔到嘅。係咯，喐唔到啊，完全。之後啲手機就可以擺到呢度充電㗎啦。自動充電。但係我而家冇插啲電線嘛，你插咗電線就得㗎啦。好啊，幾好喎呢個都。呢隻咧就可以喐到，就你可以調到你。多角度。旁邊有個魔術貼啦，
你就可以黏黏啦，貼到任何你想貼嘅位置之後貼住佢。哦，係，隨時可以快拆拎走啦，咁就可以。呢啲都係小嘢，如果你感興趣都可以過嚟試下。關注下埋個價錢啦，逐樣講啦。火機幾多錢？火機係65。65，好，跟住到呢個電子香薰。香薰嘅話係98。98蚊，就有五種味嘅。一種味就配一支，如果你精油你想另外加，你就可以加錢再另外加一支其他味道嘅精油啦。哦，知道，好，跟住啦。呢個咧係89。89蚊，兩樣同一個價錢啊，89蚊呢個係啦。手機支架可充電㗎嚇，磁吸支架。好啦，咁如果大家對呢啲產品有興趣咧，親自上嚟試清楚，或者加畫面右上角微信查詢，係啦，佢嚟㗎，係啦，仲有 Annie 為你解答啲問題㗎啦。好啦，咁今集咧就多謝阿 Annie 介紹咁多產品俾我哋啦。咁如果有興趣嘅話咧，就上嚟華強北嘅經濟大廈 A10號，係啦，親自試，係啊，揾 Annie 或者加右上角微信。好啦，咁呢條片咧就到呢度啦。中意條片記得俾 like 啦、分享同埋訂閱。下一集再見，拜拜。